嗰個角色而買咗個番茄頭套啊！係啊，哇，好有心啊！你開 live 啊嘛，因為 Man 啲人話 Manhole 好靚仔，我唔覺得肥咁喎。啱啦啱啦，呢啲讚多啲啊，讚多啲啊！我一開始以為講呢啲 Manhole 嘅人哋係讚咪讚咯，你而家咁樣講完之後，好似人哋好虛假咁。我想瘋狂同 Manhole 拍廣告，哇 Manhole 你紫色頭髮真係好靚仔啊！我一開始以為 Manhole 係藝人啊。哇 Manhole 唱歌又好聽，我以為歌手添啊！點解你哋讀嗰啲 comment 我係睇唔到嘅？我想講你哋 Manhole baby face 嚟㗎，Manhole 好瘦，Manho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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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瘦喎。又要咁年輕，又要咁能幹嘅監製。哇 Manhole 好多女仔中意啊！有人話大家你唔肥，Manhole 你唔肥仲好幼添。咩好幼啊？邊個講㗎嗱？佢哋打嘅，唔關我事。Manhole 像韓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讀呢 comment 啊，大佬？你唔好令到呢個直播咁冇意義得唔得啊？咁你講啲有意義嘅嘢啦，我陪你一齊講吓。講翻你兩個咯。你諗我同 Maggie 係咪我同 Maggie 啊？你諗嘅時候，等我讀住啲 comment 先啊！而家啲 break time 啊，Manhole 係18歲，Manhole 你真係好瘦啊！即係你令到呢個，我又再轉個 filter 先。Manhole 你唔用 filter 本身都係靚仔，爭住有 Manhole fans club。Manhole 筍盤，哇！你睇呢個咁樣閃化，一定冇事啦。有人問 Manhole 你係咪 single 啊？你係咪好介紹啊？我睇問你靚仔又可愛，點會啊聽 ？Manhole 唔係 single 噶啦，仔都有2個噶啦。係啊，又酸啊，抱酸啊。係啊，好酸啊 Manhole。唉，哇喂，呢個 filter 係點樣？一個人點樣忍受到睇呢個直播咁樣閃啲嘢出嚟啊？好哎呀，你唔好閃啦，好眼花。轉啦，再轉啦。佢哋有啲好得意嗰啲咧，我係冇嗰啲 filter。其實你冇 filter 好啲啊，好似。哇！呢個 filter 我頂唔緊啊！呢個 filter 我頂唔緊啊！哇，好似日本人啊！搞唔掂啊！我都揾到 filter。你去邊啊？你去邊啊 Matthew？你去廁所，你打呢個電話先啦！可唔可以唔好賴埋個電話？好得意啊！你做咩？你做咩拎住個電話去廁所啊？唔係廁所啊，斟水啊，斟水，斟水，哦，哇，好斟水。你覺唔覺得我好似藝妓啊？咪去廁所。日本嗰啲啊，嗱，雖然都有啲水聲嘅都。好似啊。啲人話 Manhole 堅靚仔喎。唉，都總有啲雪亮嘅眼睛，我都要教翻呢個藝妓嘅 look 先。我落咗 disco 啊！有人問：哇咩啊 ？Manhole 你18歲就有2個仔，唔係啩？有做阿孫孫18歲有孫啊！啲人問我 Maggie 你有冇對 Matthew 心動過啊？Sorry， 真係冇，未有。開頭覺得佢 OK 嘅。好開頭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外形啊，同埋咧，佢好 AI 咧，個人好定嘅，我覺得佢都 OK 嘅。但係咧，有咩人個樣係唔定噶？喂，你個樣唔係真係你知唔知我好開頭嘅時候咧，阿 Fin 啦問我啦，你有冇話想再認識其他男仔？我話可以試下了解 Matthew 嘅，因為覺得佢喺三角台嘅時候咧個表現好淡定，即係唔似係其他好驚啊或者好緊張嘅。但係而家諗翻，我發覺其實佢唔係定咯，係淡定冇感覺，佢純粹對所有嘢冇感覺咯。啊係喎，你三角台嘅時候，我哋都唔係好熟咧。你嗰陣時係咩感覺㗎？你有冇好緊張㗎？好緊張，三角台。好緊張啊！佢就係嚟食嘢嘅啫，其實。係啊，我唔係好緊張啊，食下飯啫都係。
食飯啫，原來三個台。天啊！飯啫嘛，有乜嘢啫？係咯，食個飯啫嘛，黐線。咁咁一個三角形嘅食飯，我食晒㗎，個餐飯我食晒㗎。你好有意識啊，多你真係謝。最好啊！真係我，因為佢好得閒啊嘛真係冇浪費到食物啊！係咯，好得閒啊！冇佢冇體重啊，因為係啊，我第一、第二題都冇嘢中咧，都係食下飯咯。我仲記得嗰陣時阿 Bob 咧講一句好搞笑嘅，就話我同阿 Andy 仔咧開頭咧嗰個餸咧係一樣嘅，跟住之後咧佢話到 Matthew 咧佢係三個餸完全唔一樣嘅，係咪？乜都唔同啊！好笑。唔係，我又唔知揀嘢食有關，我都係揀翻自己食啲咩嘅。嗯咁梗係俾你知唔係有關啦。你而家唔係要嗰陣時個 game 就唔係佢哋估啊，Carmen 中意食啲咩嘛？係係睇下你哋升唔升到嘛？係啊，所以點知一個餸都升唔到。我不如而家睇下你哋升唔升到啊！嗱，依家我數嗱 Carmen 同埋 Matthew，依家我數3、2、1，你哋就做一個比心嘅手勢啊！3、2、1，比心啊！喂，你根本遲三鈍個都一喎樣㗎，三個一樣喎。咩好？ OK 啊，咁你哋好咁不如升我哋咁樣啦，嗱，我哋4個人咧，數1、2、3講一個 number 出嚟啊，好唔好啊？好啊， 1、2、3，7、5、我係5啊，係7， 2咯。 3，冇一個你唔一樣嘅。嗱，我哋1至5講一個數啊。好，3、2、1， 5數出嚟啊。係嘛？嚇，全部都係2嘅。我1喎，我哋1，佢哋兩個默契升咗。呢啲好簡單嘅咋，唔好啊，唔啱咯，唔準咯。仲有啲咩可以玩啊？生果啊，生果啊兩個字嘅生果啊。，2個字嘅生果，一諗就諗起嗰個。好1、 2、3，蘋果。蘋果。Matthew 係講咩啊？橙，都話兩個字咯。我見到個橙喺度啊嘛，咁都2個字啦。都話兩個字咯，你橙橙咯。橙都 OK，橙。跟住再揀啦，貓定唔好兩個字嘅動物啦。 2個字嘅動物嗯， ，2個字嘅動物，動物，首先要諗下有咩係2個字嘅動物先。我都係。點解諗唔到2個字嘅動物？咁1個字嘅動物啦。3、2、1，狗。全部都係狗嚟嘅。我呢個太容易啦，真係。不如我哋依家一人講一個manhole 嘅缺點啊。好啊。3、2、1，太瘦。靚仔。佢做咩唔講啊？我講唔到。講唔到太瘦啊係有啲難諗，確實係，因為諗唔到，我明，好正常嘅，所以叫你起題就起啲簡單啲嘅，再諗譬如啦。 Carmen 嘅優點，好啊。3、2、1，靚女。係咩話？講咩啊？率直，啊，manhole 咧，高啊，夠高啊，智商高係咪啊？夠高啊，夠高，夠高，夠高，好大嚿包，講緊國語夠高，夠高。好啦，有人話顏色喎，好啊。1、2、3，藍色。咩色話？粉紅色。粉紅色咩好咧？藍色，耶！我都係藍色，藍色係我嘅 favourite。藍藍天空高掛高低夢，你哋有冇聽過呢首歌？哎呀， Matthew 啲人話咧，你又話黐膠紙冇，點解你黐到成個窗都係膠紙？好有防風措施，呢個咧咁驚？
呢個你咧，想咁幼，你都要咁樣黐個交叉喺度。呢個咧真係唔係我黐嘅，我都有講過我唔使黐嘅，我阿媽黐嘅。啊你黐得幾靚喎個米字，好勁下喎！好有米下喎。係咯。我都唔知，我都話唔使黐嘅。但係咪好勁啊？而家嚟香港個風，我想知道。其實又唔依家係喎開始勁啦，杏花村最勁咯。係咯，其係實我呢杏花村喎度開始落雨咯，係啊，我覺得落雨，但係唔係話好大風。唔大啊。人哋話聽日先係最勁啊嘛。嗯，聽日先係最勁啊！係啊，所以呢兩日都冇咩做。咁咪其實聽日係9號啊？嚟緊係咪會9號啊？ 10號噶啦，應該。聽日24號咯。有人問咧話做多次琴日 Carmen 個心理測驗係咩嚟㗎？哦，哦，你哋做啦。我諗下先，我要揾翻。唔係，第一個係你中意咩顏色？你中意咩顏色？點解？係。你哋問，你哋諗。我中意藍色。點解？因為藍色望我同埋我望落藍色係會好舒服咯，好 peace 咯。啊，第二個問題咧，有請 Matthew。唔係，阿 Man 好多。哦，係喎，Man 好。我中意紅色啊。點解？因為夠 sharp 咯。跟住咧？跟住咧？我跟住唔係 sharp，跟住咧？有咩原因啊？有咩原因啊？因為夠 sharp 咯。點解中意咁 sharp 嘅顏色啊？係咯。因為我識藥咯。哦，你識藥㗎？我有少識藥㗎。哦。咁第一條喂，等先 Matthew 第一條問題係代表咩啊？我唔記得咗。我記得啊，但係好奇怪喎。咁唔緊要啊，一陣間先再算啦。第二條問題咧？第二條係你中意咩動物啊 ？Maggie 點解？係中意咩動物啊？死到所有動物都中意喎。加一個啊？我中意大笨象咯。點解咧？點解？因為我覺得大笨象係一個好家庭為主嘅一個動物咯，即係佢哋好家庭係嘅。即係因為有啲動物咧，大個咗就自己有嘢飛咗去噶啦嘛，但係大笨象永遠都係群體 family 咁樣一 group 咁樣生活咯。哇 OK，Man 好啦。因為狗，我中意狗咯。點解？咩狗？狗咯。咩狗？即係咩類型嘅狗？咩類型嘅狗？哦，咩品種啊？即係你有咩品種或者大狗、中狗、小狗？大狗、中狗。係啊，乜狗？我柴犬，我中意柴犬。哦，點解啊？點解啊？點解啊？因為我覺得個樣幾聰明。哦，OK，好，咁第三條問題啦。你中意做咩運動？同埋點解？我中意做咩運動啊？中意做咩運動啊？我琴日答咩嘅咧？我記得啊。我都唔記，我突然之間中意做咩運動啊？我中意打籃球。點解咧？因為我淨係識得打籃球。我諗我會中意做。唔係點解？唔係點解你會中意打籃球先？係啦，你淨係識啫，係啦，即係點解中意打籃球？點解中意打籃球？其實我都好耐冇做運動。咁你以前中意打籃球點解咧？點解啊？因為我跑得比人快啊！Sorry 啊！答案你快啲啊 ，OK。好 ，Maggie 咧？
我中意 H 我覺 I 得 I 呢條友好 T 似有啲算唔算陷阱係運喎，動啊？算係點解啊？點解咧？因為我好享受做到好喘氣、好舒壓嘅感覺。笑乜嘢啊？一定係好仆街，一定係好仆街。O K 啊呢個。仆街嘅。哇！笑死我啦！好，第一個第一個係顏色咧，就係你想表達到俾人嘅印象係咩啦？你想表達嘅印象，係啦，即即係係你頭先你話咩話？你嘅原因係好 sharp。好 sharp，你想俾人知道你好 sharp，同埋你係識藥嘅。好 sharp 都係，因為你知唔知啱啱我點解擘大個口？因為咧，其實我都係呢個答案啊，man 好，我都係好我 sharp 係啊，我都係答好 sharp 啊，咁樣，跟住佢哋又但係你有問我點講冇識藥？你有冇識藥？我冇啊，我冇啊，我話我係中意呢隻嘅紅色咯，即係呢個係 sharp 嘅桃紅咯，跟住之後係因為好 sharp，但係佢問我係想點解會咁中意咁 sharp，跟住我話因為比較女仔啲咯，即係好似少女心啲啩咁即係樣。你想俾人睇到係少女心，啊想俾人睇到女仔我想俾人哋睇到我識 Maggie 係咩話？我藍色係藍色好旺我咯，同埋俾佢感覺好 peace 咯。係啊，哦，想俾即係人感覺你好嘅旺 peace 咯，同埋好我 peace 想俾人哋嘅感覺係好 peace 嘅，同埋好旺係真啊，呢個真啊，同埋好旺，嗯，好旺佢都係啊 OK 啊，都 OK 啊，都準。第都二個準嘅。啲人問突第二然之間，之後 Eddie 話好好奇 Matthew 教書啲學生聽唔聽得明？梗係明啦，好多人聽噶。好，到第二條問題係咩？大笨象咯，動物。動物就係咧代表你想你嘅另一半係一個咩人咯？係啦，哦，啱啊，好準你想係一個啊， family 咯，係啊，好準啊，好準啊。 Man 係咩啊？狗聰明。啊，聰明係啊，你另一半係聰明嘅。都啱咯，好係 man 好嘅。跟住第三個 Matthew 你講，第三個咧就係你喺床上邊嘅最中意做嘅嘢，唔係床上面表現嘅嘢啊嘛？係表現嘅嘢。跟住即係 Man 咧都為快咯。咩都係俾人哋快嘅，跟住阿 Maggie 係佢要做到好全好氣，要到出晒汗嘅，因為我好 enjoy 好全氣，好 enjoy 嘅。黐線，笑死啊真係。呢個運動呢個運動咧，我知啊，咧頭兩題係正常嘅，第三題係陰人嘅，我發現咗。第三題亂撳嚟嘅唔準唔係因為㗎。運動你一定係速度噶嘛，關乎我覺得你關乎速度啊。唔係㗎，有啲人想耍太極㗎，係咯，可以慢㗎。可以慢，但係你比較快咯。 OK 嘅。佢仲要 Maggie 佢淨係識打籃球。 Matthew 答咩啊？第三題我同 Melo 一樣都係打籃球啊。原因但係咧？你係因為咩原因咧？我原因係因為可以一齊有 teamwork 咯。我一齊多人運動啊，多係啊，人運動啊，變咗做。佢係多人運動。卡文嚟咧，我係咩？佢係唔同動作啊，佢中意跳舞啊。我係可以悶啊我係答我咧。如果做嗰啲運動，只要唔重複就得㗎啦。因為我好要成日都驚重要轉動複嘅嘢。作㗎。跟住之後係啦， OK，陰人嘅唔準嘅呢啲。先動作。好笑。黐線！啲人問 Sophie 喺度啊，啲人問話咧，GM 同你 kiss 完之後有冇病咗喎？GM 哦，我撈唔到留言啦，已經。我都撈唔到喎，我使唔使出翻去再入翻嚟啊？我話你哋讀啦。我都撈唔到。我出去你再邀請我。其好啊實冇嘅。其實咧做 host 嗰個咧又睇唔到留言咧，真係好閉翳嘅其實。係啊，跟住又自己又出唔到去喎。要真係成個
出咗去再由頭開過咯。你讀啦，Carmen 呢個留言就 OK。單 Matthew 憑話我肥嗰啲可以 skip 咗，唔使。我想聽，冇人夠膽話你肥啦而家。有冇話你靚仔啊？啱啱嗰個去咗邊？嗰啲可以讀，嗰啲可以讀，冇問題。啱啱嗰個粉紅色去咗邊啊？變面？點解啊？Sophie 同埋 GM 今日一齊整頭髮啊！阿 Matt 中意一個人咩啊？點解阿 Matt 中意一個人嘅？你琴日有冇睇直播啫，Maggie？冇啊，就係所以佢哋又話我係恐龍啊，跟住又話我咩，所以我就哦，因為咧阿 Matt 咧就係話佢中意嘅就係恐龍，點解？你中意大笨象嘛？點解你中意恐龍啊？佢個原因係咩？特別啊！哦，佢話呢個冇呢個生物存在啦。 OK，有人話監仔，不如你分享下你啲戀愛史。哇，都好喎，你成日都聽人哋講。大家有冇要傾到6點咁樣？唔緊要啊，你講啊，我得知你好翻一個人都多。聽噶，聽日都唔使翻工，全香港嘅人都唔使翻工。全我發覺香港我真係你呢啲時候啊 Matthew 咧反應好快啊！係啊我不，嬲都反應快㗎。佢吉人嚟講，佢不遺餘力嘅佢。係啊，即係嗰啲咧推波助瀾啊，煽風點火啊！係啊，搞屎搞棍啊嗰啲咧，佢不遺餘力嘅佢。咁你講啦，而家大把時間俾你。咁冇理由得我講啦，我講冇人想聽係咪先？不如講其實你有 fans 級㗎，你俾啲信心自己，好多人中意你㗎，係好多人真係想知㗎，擔仔。俾啲信心。唔係你大家喂點樣由邊度開始講起啊，大佬？你拍過幾多次拖啊？你由初戀講起都得㗎。你拍過幾次拖啊？哇，拍過幾多次拖啊？嗯，即係我哋個個都講過咁多，你講下啦。我諗都多嘅，都多咁講啦，次。我諗都有數唔到添，而家。有冇10幾次啊？冇10次以內嘅都係10次以內，即係9次咯。嗯， 9次10次啊，差不多啦。哦，哇！咁你都幾豐富啊，戀愛經驗。咁有冇一個最深刻嘅經歷啊？求我勇者嗰啲問題。最深刻嘅經歷啊，嚇都有嘅，咪有好多喎。其實即係我覺得每一段都係獨特嘅喎，即係都會有唔同嘅深刻嘅經歷嘅喎。哇！點為之即係點為之深刻先？唔係你問我哋啲問題，你自己答翻啦。咪係咯。我問你哋個問題，喂係喎，即係點解我而家海選面試係咪啊？係啊，一樣啫嘛。有啊，有好多深刻嘅喎，真係，但係唔知點從何説起喎。即係如果你講，我你揀一個啊。想問你，我想問你，你係咪會做主動嘅人，定係通常都係啲女仔做主動嘅？因為我覺得你唔係一個主動嘅人。我唔係一個主動嘅人，我幾主動。點解你覺得我唔係一個主動嘅人先？覺得你係咯，唔知喎，感覺啫嘛。都有，我有主動嘅少啲咯。即係唔係好主動啦。我都有主動少啲啫。咁你最主動嘅一次會做咗啲咩？最主動一次唔係講明係喂，喂諗好搞笑，好窒計喎而家。唔係，好搞笑我覺得，唔係最主動啊，喂諗住追你喎，咁樣咯。嚇真係㗎？係啊，跟嗰次真係最主動我諗，即係喎，喂我諗追你喎，跟住之後嚟嘅咯喎。但係OK 嘅，我知有其他人追緊嘅，不過我諗住 join in 嘅。點解
解可以咁滑稽嘅？遞個申請表，多一個都唔係多啫。係啊，咁都好主好笑動啊，啊。正喎，OK 喎。咁係啊，擺明居馬講啊。咁其實你咁樣講個機會率係咪大啲咧？最後尾個女仔咪同咗你一齊咧？係。哦，但係你點樣？但係你點樣令到你咁有勇敢地要淨係呢個女仔？即係你 feel 到佢都好 OK 嚟嘅。其實唔係喎，只不過係冇喎想，因為想試下咪講咯。我覺得最緊要都係表達啫，又冇乜所謂嘅。之後我覺得當然啦，好多時候都係自自然然發生啦。但係唔知點解嗰次我覺得啊，好似要講喎，好似攞籌咁啦，攞咗個籌先啦，即係起碼冇 miss 咗。即係考慮埋咁樣咯。對唔住啊，我啱啱咧俾兩個 Maggie 影響咗，因為我睇緊電視見到個 Maggie，跟住我呢度又見到個 Maggie，我飛走咗。你一直睇到東張西望嘅 Maggie 係咪？係啊。跟住我想問你，啱啱唔記得咗添。有人問你，有冇試過最長拍幾耐拖？最長啊，最長我諗都有最長等下先，最長應該都有7年好似。哦，咁係咪真係7年之癢啊？先分手啊？又唔係。和平分手嘅多數都係。多數都係。但係其實你基本上24個鐘有23個鐘你都做緊嘢㗎啦，你點拍拖啫？咪就係咯。咁啊係喎，你係工作狂嚟嘅喎。我真係工作狂嚟喎。超多工作。啱啱有人問 Matthew 邊一刻對 Carmen 有感覺？喂，我都想知啊。哇！我諗啊，其實要講起咧，就三角台真係未話真係要有噶。講真，因為真係啱啱見，啱啱傾偈。係啊。同埋又俾人即係講個笑話，又俾人哋搶走咗，有啲係啦，講個笑話又唔好笑咁啦。係啦，咁要有嘅話就係入 cam 咯。係咯，入 cam 咯，過咗嗰晚咯，嗰晚咯。你哋傾到嘢啊嘛？冇你哋咁夜，黐線！我哋都唔係傾咗好耐咋。我哋傾到3、4點咯。其實我哋都差唔多3、4點㗎。差唔多咯。我哋都傾成個鐘㗎起碼。個幾兩個鐘差唔多。哦，我哋都差唔多啊。係咯，我諗都係嗰晚咯，真係嗰晚。